阿 Candy 你行去前面啦喂。Candy 啊，你喺前面㗎，我哋咪踢晒㗎，我叫你踢前鋒，你又去。真係得啊！唉，靚，good try，good try。try 啊，起碼用到啊嘛，大佬。哇！靚。頭先抌間個頭嗰邊個攞牌啊？唔係你啊？唔係，邊個教我唔係？唔係你轉人嗰個 moment 啊！我意思，邊個攞牌啊？兩個波好難擲，佢大下邊個㗎啦？我哋有對面有天，佢話咗唔撐㗎啦。根本上我哋係allow我哋咩㗎嘛？唔係，但係嗰人 process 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係大聲叫stop戒咗啦！佢根本上都未掟出邊。掟緊啊！我喺出邊睇到 process 緊。唔係，呢係人行過去嗰陣，你掟緊啫，都係因為同時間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嗌咗好大聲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嗌咗，係咪？咁佢聽唔到，你大聲啲咯，要好似我咁大聲嗌，你先聽到啊嘛。好大聲，大佬20幾個人個都聽到啦。咁會俾派你係咪？佢中意俾啊！係，呢位，係，呢邊呢邊。去啊！開始指標俾獎啊！呢啲叫做搏佢啦！搏佢啦！你可唔可以行出嚟啊？一數嗰個油站嗰度啊！拉右邊。即係頭街同飛魚。射中間。係啦，我哋出唔口唔過嚟㗎嚇，咁啊快啲，我唔使兜落嚟啊嘛，因為我仲要接多2個㗎呢條係嚇。OK，即係過嚟，呢個電話揾到你係嘛？我哋開始control啊！你進攻先啱出咗去嘅。乜陣？成日搶散波啲人。係咯。好啦！冇力嘅。繼續，喂，衝翻去先。好啊！散開，攞陣時散開。追！繼續！有！好嘛！就喺呢個位，等佢先，我知。追啊！停！得啦！係。好嘢！好，打多呢啲波。到局啦嘛，到都唔緊要，起碼唔使偷到。唔好交後啊！落去，但係分唔到波啊！後啊！你成日好係咁多下先，你留呢個位，仲要係波手。喂！
踢三，佢根本都食嘅後邊唔知規例。我飲完咁啊！你陣間俾咗場子我，你陣間俾咗場子我。係啊，我哋都要換㗎。頭先佢兩邊換。我哋換佢哋可以換㗎。我都想換㗎，但係你講我㗎啦，頭先都亂曬龍嘅根本都超唔規例。你點解位球證啊？真係。開咗。你要等點睇？收皮啲，想嚟點啊？哇！追到㗎你！睇上！過！好嘢！中車！呢個戰術都爭啲成功啦，大佬！得唔得？呢個得唔得？我可以後面有問題，你數下佢落推仲要靠個晒門，Kenny，要入波快啲，做好啲。右邊，喂，出右邊啦！幫佢！喺後邊嗰個。好波！睇落網，我都話走，一定要走，加落波，有啊，準備 ，Kenny。哇！靚仔啊，呢個世界。有。我哋一嘅，我哋推啲杯嚟㗎。嚟得啦！腳好波 ，Kenny 攞波先，跟住開始。追波，俾波。係啊！佢想射波，我今日自己波嘅，交波嘅。你撳呢隻地波揼啊！佢一揼佢，根本唔使，因為成扎一齊走兩一揼，跟住自己佢要夠腳力個龍會衝出嚟啊嘛，三個龍。嗰陣時要拿翻時間啊嘛，你揼之後。好嘢！繼續，追啊！追翻！追埋佢香港！追翻！入晒！先！而家暫時佢打得好唔使喐佢。中間嘅，中間嘅，我有機會。睇人！快啦，快啲！好嗱，睇下呢下啦，早佢。換住。呢個唔換，呢個換啦，得佢早佢先。喂，再等。哎呀！幾多位好陣啊？可能使咗33啊！攞嚟攞我等啊！俾側邊，攞前行開側邊俾佢，散開。好嘢！
邊有幫你啊！阿龍，阿龍。哇！防住佢先啊！翻嚟先。龍門喺依邊啊 ，Kenny！喂，Eric， 我要。係啦，啊，俾翻你啊！哦。冇人哋下一個換你㗎啦。我哋而家收啊，而家收。